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K。咁我喺2、3年前啦，就因為 Covid 嘅後遺症啦，令到我有紅斑狼瘡呢個問題。嗰陣時咧就因為同事啦就發現我點解呆呆滯滯咧講嘢好似好亂㗎嘛，咁跟住咧就車我入醫院啦。醫生咧就幫我做咗好多嘅檢查，咁就發現我咧原來有凝血嘅問題，咁即係啲血咧唔識自己行啦，咁就令到我咧好多嘅身體嘅狀況啦都影響到啦，尤其是影響埋個腦添。咁嗰段時間咧好危險，咁係醫生就話咧我有機會會拜拜嘅。咁但係咧，醫生俾咗好多唔同嘅藥我啦，咁之後咧我就控制到，咁好彩咧，我就1個禮拜之後咧出院之後咧，我就要食好多藥啦，我自己咧都出去試咗好多唔同嘅 supplement，咁但係咧都改善唔到好多咯，咁直至到我遇到 MetaBio 啦，咁有朋友介紹我做去 MetaBio 做生物咯，最近咧就去復診啦，咁醫生咧就見到我嘅情況咧，抽血嘅情況咧就改善咗好多，咁同我講咧可以減藥啦，亦都可以咧將我之前咧食嗰啲藥咧係唔可以生小朋友嘅，咁然之後而家咧又轉咗一隻可以生小朋友嘅藥啦，又係輕啲嘅藥啦，令到我好開心。多謝 MetaBio。